首先，我哋係好多謝各位能夠參加呢個分享會。咁我哋其實最重要嘅一樣嘢，即係我哋去呢個默主歌園之類咧，我哋首先係要感謝我哋聖母媽媽嘅邀請。咁其實點講咧，我都唔識講咁多嘢啦。咁就我哋好感謝聖母媽媽俾我哋一個邀請，我哋一班兄弟姊妹係喺5月能夠去到默主歌園朝聖。咁我哋係想即係好多謝佢，沿途都保佑我哋。雖然我哋都有少少嘅意外，不過大步攬過，完全都冇事。咁呢一樣嘢係好多謝聖母媽媽。咁另外我哋喺呢度今日特別求聖母媽媽為我哋轉求，使耶穌派佢嘅聖神嚟到我哋中間，向各位觸動，希望聖神能夠喺帶到啲嘢俾大家。咁我哋將以下嘅時間交俾聖母媽媽。萬福瑪利亞，你充滿聖寵，與你同在，你在父母中受讚頌，你的親子耶穌同受讚頌。天主聖母瑪利亞，求你現在和我臨終時，為我們罪人祈求天主。阿們。咁而家第一個節目係阿鐘 Sir 帶我哋去做一個好快嘅 summary。以下落嚟一個上邊嘅分享咧，就主要係介紹我哋今次我哋呢一團朝聖團我哋嘅行程裏邊所到嘅地方，簡單介紹俾大家睇下。咁大家可以作為一個參考，未去嘅睇下會唔會想去，想去嘅睇下即係有啲咩可以參考嘅，可以睇翻我哋嘅行程裏邊嘅我哋所到之處啊。嗱，呢一度咧就係我哋經常日日都開彌撒嘅地方。我哋每一日咧都會喺呢個小聖堂裏邊咧開彌撒嘅。咁我哋夜晚咧亦都會參加嗰個國際彌撒喺個廣場裏邊。咁我哋咧就第一日初到步咧，就聽下我哋嘅導遊咧就介紹一下。咁我哋咧就期待嗰個彌撒嘅開始。個廣場裏邊咧係非常之多人嘅。彌撒之後咧，我哋會參加嗰個朝拜聖體。嗱，呢度咧就係我哋上顯現山㗎。上之前咧，我哋聽一啲介紹。開始踏上我哋嘅征途啦！呢度係中途嘅一個站，咁我哋稍為休息，因為係咪啲石頭路嚟嘅？咁我哋終於期待到咗顯現山嘅最上面嘅聖母嘅顯現嘅地方啊！咁我哋今次咧就好難得咧，又同一班來自香港、澳門嘅朋友咧一齊咧開彌撒。呢個係復活基督像。咁我哋亦都跟導遊咧去睇一睇一啲介紹，一啲當地嘅歷史。亦都順便參觀下周邊嘅一啲同宗教有關嘅地方。呢個就係藍十字架，我哋去呢度祈禱，亦都係聖母顯現嘅其中一個地方。
作一啲分享。呢度係我哋去朝拜另外一個聖堂，咁呢度咧有啲聖燭俾我哋去朝拜。咁我哋咧亦都係同埋香港同埋澳門嘅朋友一齊參與咗彌撒。咁啊有兩位兄弟姊妹咧就生日，咁我哋為佢哋慶祝。呢度咧就上十字架山啦。咁啊上之前咧，我哋做一個祈禱同埋介紹。中途咧有啲苦路，或者上十字架山嘅路係相當之崎嶇嘅。我哋終於都可以成功咧上到去上邊。同神父共祭嗰位咧就係來自澳門嘅神父。咁我哋都去周邊一啲地方去遊覽下。咁呢一個我哋都會開啲小組會議咧，商討下我哋嘅行程安排。到最後一日走嘅時候咧，我哋亦都喺一個聖波彼得嘅小聖堂裏邊咧舉行彌撒。咁我哋好唔捨得咁樣離開呢個主國人。我正話 sense 到阿鐘 Sir 都有啲唔捨得，係咪啊？鐘 Sir 有冇講錯啊？默主哥圍係一個非常之難得嘅朝聖地方，係我去咁多個朝聖地方咧，未試過有咁嘅感覺。大家可以不嘗試下。OK， 咁跟住到我啦喎，一陣間你仲有得講，而家俾我講。咁相信正話大家可以睇到啲片，我阻唔阻住睇片？阻唔阻住 ？OK， 因為我都唔係幾高嘅。咁就咁我就好快嘅啫。正話咧就係睇，你睇，你冇感覺到。而家我哋帶你去感覺下，我哋每一個人，即係今日分享嘅朋友，都有個感覺。希望你藉住佢哋嘅感覺去感受一下。
咁我咧就係講好少嘅感受。我有兩個嘅信息收到嘅喺當日地。咁我以前咧一直都唔係好明白嘅，點解有啲人會話你哋嚟到默主哥耶聖母顯現嘅地方喎？咁但係咧佢會帶你去更加親近佢嘅聖子耶穌。但係經過呢一次，我明白。記得喺默主哥耶中裏邊有一日，當我哋正係參加黃昏嘅國際彌撒嘅時間，正係喺度互祝平安嘅時間，忽然間有一個10幾歲嘅外國青年人走去我前邊，伸出佢嘅手同我握手，互祝平安。其實自從新冠以後，我已經好耐冇同人握手互祝平安嘅，更何況喺呢一個咁陌生嘅地方，同一個陌生人握手，我當時其實自己係有啲猶豫。但當我同佢握手嘅時候，佢講咗一句 Peace be with you。我突然間感覺到一份嘅平安、溫暖，同埋佢嘅眼光係無比咁嘅親切。我腦海裏邊突然間呈現咗一個景象，就係好似耶穌喺海邊煮咗早餐，等待宗徒們翻嚟嘅時間，佢同佢講一句：願你們平安。主耶穌，我感謝你，使我知道你係咁樣接近我哋，無微不至咁照顧我，睇都睇唔到啦。咁而第二個分析係，當我去到聖母顯現山嘅時間，我當日係同田神父一齊上去做祈禱。咁我哋兩個人上到聖母顯現山嘅時間，我就同神父分開，各自咁去祈禱。咁因為嗰日嘅時間好早，咁我好有幸可以堆到埋去，直頭喺十字架嘅腳下，獨自咁祈禱。當我離開嘅時間，我再回望一下耶穌，我就睇到咁嘅時間，突然間我腦海裏邊又有另外一個信息，佢話俾我聽：你嘅軛係輕嘅。咁直到而家，我都唔知發生咩事，點解會有呢一個咁嘅信息？但係我好相信，佢俾夠我足夠嘅力量去孭我軛。我嘅分享就咁多。而跟住落嚟嗰個咧，就應該係Teresa 啦。Hello， 你哋好，我係 Teresa。今次咧，我係第一次去默主哥耶。今年咧，我就嚟69歲啦，所以咧喺人生裏邊咧，我行咗一樣。係啊，聽唔聽到啊？聽到。OK， 多謝。我想同大家去分享咧，就係默主哥耶係主耶穌嘅專務診所。係專醫人嘅奇難雜症，我就係一個啦。喺呢個地方裏邊咧，我係俾耶穌咧係醫好咗我喺心靈上30幾年嘅種種創傷。而家我冇眼淚流啦。喺默主哥耶裏嗰個地方咧，佢哋嘅信仰靈修嘅氛圍咧係好濃烈嘅。每一日我哋做完每一種嘅日間活動之後咧，繼續咧我哋就會去傍晚嘅集體誦念玫瑰經、彌撒同埋朝拜聖體同十字架。
喺呢一啲嘅靈修日子裏邊咧，我係能夠達到圓滿，因為我以前係從來都冇試過，而且係每一日我都滿懷感恩嘅心去返去酒店休息。喺呢個逗留嘅期間咧，我係俾主耶穌佢開啟同觸碰咗我嘅心，佢要我改去過往嘅生活模式，因為我喺生活上諗得太多，憂慮太多，甚至我曾經想過放棄我個家庭，放棄我個生命，真嘅。但係主耶穌話俾我聽，佢係我最愛我嘅神，有佢嘅臨在係我最大嘅福氣。而且主耶穌係透過今次同行嘅弟兄姊妹，佢哋嘅話語裏邊，係讓我去知道，我要奉獻更多嘅時間與主同在，向佢學習，並且係日日都背起我嘅十字架，跟住佢行。返到屋企之後咧，我冇再對我嘅丈夫有任何怨恨嘅感覺，因為我內心感到非常之平安滿足。以往我係時時都去埋怨我丈夫啲小事情，時時都埋怨佢洗碗洗得唔乾淨啦，行開咧等我嚟啦嗰啲，又喜歡咧係百無聊賴咁樣坐喺個電視機面前睇幾個鐘頭電視喎，哇！而家我用咗呢一段嘅時間，每一日喺晚飯之後，我開始喺屋企做靈修，去念玫瑰經啦。我以前從來都唔會念嘅，一叫我念咧就哇咁難嘅嘢，哎呀嘥好多時間，唔好搞我。而家唔係啦，去祈禱啦，去默想啦，去讀聖言，而且而家我開始埋星期三，我去參加朝拜聖體，因為喺朝拜聖體裏邊，耶穌觸動到我。而家我個生活充實咗好多，唔再去睇電視，睇電視嘅我可以隨意睇10零分鐘我就離開啦。而且我個心裏邊有數不盡嘅平安喜樂。我冇辦法去知道天主幾時會係出手幫我，但係我絕對去相信佢係時時同我一齊，佢愛住我，佢睇住我，佢照顧我。所以我而家已經有一個展望，我展望希望明年我再去默主哥耶。我亦都喺呢度好誠意咁樣去邀請大家去諗下、考慮下去默主哥耶，因為嗰一個係真係一個祈禱、一個靈修嘅地方，冇大公司、冇娛樂，乜都冇嘅，但係你可以揾到自己，耶穌揾到你，醫你。好啦，希望大家都能夠親身去體驗主嘅慈愛係對你係幾重要。多謝各位。第一次嗰一朝有另一團喺我哋。大家好，我係 Catherine， 想分享我喺朝拜復活耶穌十字架聖像嘅經驗。一共去過3次。第一次嗰一朝有另一團喺我哋前面等緊嘅時候，有一位姊妹見到我腳痛，提議我坐喺側邊，
輪到我就會叫我。於是我坐低默想面前見到嘅一個長長嘅耶穌身軀同埋張開嘅雙手，特別留意到耶穌胸前好似刻住有兩個人，其中一個拎住一個小十字架。當時我嘅感受係，原來我哋嘅十字架已經喺耶穌心裏邊，佢正擔負着。我因為冇帶小白巾，心裏打算只係喺耶穌腳前朝拜。輪到我啦，我就行上前，跪喺像前，雙手就不其然就攬住耶穌嘅腳啦，立刻淚就流出嚟。我教道理就講得多啦，但嗰個時刻，我感受到嘅係耶穌係為我嘅罪而死，咁就痛哭起嚟啦。當我打算離開嘅時候，老公已經準備扶我上嗰兩級，但係我話我冇小白巾，即刻就有人遞咗一塊俾我。我後來就知道，原來係 Maria Lam。於是我行上去，輕輕咁樣抹耶穌嘅膝頭以下嘅位置。我望嚟望去都冇聖水流出嚟，但係我亦都好愛戀咁樣朝拜咗耶穌一陣，咁就攞返嚟啦。呢個係第一次。第二次係有一個早上，我丈夫同我就想試下運氣，睇下聖像前有冇排長龍。如果冇，我哋就去啦。嗰次我就有帶小白巾啦。果然前面只係得5個人，於是我哋就決定排隊啦。輪到我嘅時候，我上前，竟然見到水係流緊出嚟。我當時嘅感覺就係，主耶穌，我感謝你，主耶穌，我感謝你，我不斷咁樣叫，同樣亦都係攬住耶穌隻腳，又喊啦。今次我就係索咗幾塊，因為知道後邊有人，唔可以太耐。呢個係第二次。第三次係我哋離開默主哥耶之前嗰一朝6點鐘，我醒咗，我決定自己去，即使係好凍，我亦都有帶小白巾。去到前面只係得3個人，好快就輪到我啦。我上前抬起頭望住主耶穌，我亦都見到聖水流出嚟，我都索咗幾塊，但係我個心係感覺到一陣一片平安。
非常嘅平安。我朝拜完復活耶穌十字架之後，跟住就去拜苦路。嗰一朝係真係好靚，只係我同耶穌一齊。呢啲經驗我將永遠記住。喺默主哥耶，耶穌點樣話俾我知佢係幾咁愛我，而喺廣場上嗰幾千人，我亦都相信佢哋都有呢個經驗，呢個感受。主耶穌實在係愛我哋每一個人。多謝大家。咁啱咧，我都係想講呢一個基督復活像，但係我嘅感觸嘅地方同 Catherine 唔同，好彩唔同啊！我唔知佢咁樣分享嘅。咁呢個像你睇到好大嗬，成4個人咁高啊！嗰隻腳仲高過一個人，所以要有啲梯級擒上去。咁亦都睇到頭先都睇到嗰隻腳咧，因為成個像咧係銅像嚟嘅，即係有好多啲銅跡啊，甚至乎青青地你啲青銅嗰啲跡，好舊下嘅。但兩隻腳咧就俾人摸到咧發光嘅，好似黃金咁樣金色嘅兩隻腳。咁啲人中意去嗰度去摸啦，同埋攬住隻腳祈禱啦，所以咧好光滑嘅。咁咧，我今次係第2次去默主哥耶。咁好多度地方我都有好多感受，好多唔同感受，但係我就係揀咗呢一個為我嚟講係好震撼嘅。點解？因為話去到呢個基督復活像，大家都睇到嗬。咁去睇我唔係啊！一個明明係耶穌釘十字架嘅款嗬，咁伸開隻手釘十字架，睇真啲釘孔唔係孔啊，直情嗰啲釘喺個手嗰度，喺個腳嗰度，明明係一個釘耶穌嘅十字架像，點解你話佢係基督復活像咧？但係個身嗰度咧一排字寫住 resurrection， 即係復活啦，復活成好多字寫喺個身嗰度。咁我都可以好似同平常人一樣咁樣啦，係排隊，我睇到有聖水出嚟，我亦都攬住隻腳企過肚，但係其他時間咧我就坐喺側邊，環住側邊有人坐喺度祈禱，我望住個像，喂，我好震撼嘅一樣嘢就係話，我問自己點解嗰個像明明話基督復活，點解係用釘十字架嘅形式去表現出嚟咧？咁我跟住領會到，原來耶穌基督喺釘十字架嘅期間，佢已經深信天父會將佢復活，所以呢個係一個信德嘅表現。個信息為我嚟講就係信德，我哋要相信天主。聖經都有話，人無信德不能見主面，咁我哋喺聖經上面都知啦，邊個信德之父啊？亞巴郎咯，係咪？亞巴郎信德之父，當佢又年老啦，兩個冇得生啦，天主話俾你聽，你個後裔好似天上嘅星、地上嘅沙咁多嘅時候，佢就相信，所以經常亦都話亞巴郎相信了天主，天主就以此作為他的正義，所以信德係非常非常之緊要。雖然愛德好似我哋成日都講愛德但係信德係行先嘅，信望啊，信德行先，信德好緊要，所以當亞巴郎獻子嗰陣時候，佢嘅信德係達到高峰。好，咁所以天主揀選亞巴郎為以色列嘅祖先，佢係第一個。咁另外一個咧，天主好錫好中意嘅係達味啦 ，David 啊，達味。咁達味好細個嗰陣時，達味最為我一路睇達味嗰個事蹟咧，其實佢最好嘅一樣嘢就係信德。佢好相信天主，由佢好細個去放羊嘅咁佢外族有人嚟 challenge 佢哋，一個巨人啊，哥利亞
嚟話你派個人嚟同我對打，咁睇下邊個贏，冇人夠膽去應戰，因為其實太高大。但係達味細細粒僆仔嚟嘅，10幾歲，我去，咁佢去咧拎住5粒石，嗱聖母咪主嘅信息就係嗰5粒石啦，就去迎戰呢個巨人。佢同呢個巨人講：我唔怕你，因為我係為天主而戰。天主會站喺我邊，我會將你殺死，會將你個頭斬咗落嚟。因為戰爭所有嘢屬於天主嘅，天主一定會得勝嘅。就係咁，佢就用嗰5粒石仔射死咗嗰個巨人哥利亞。咁跟住我哋知佢寫咗好多聖詠嗬，聖詠裏邊好多都係佢喺逃難嗰陣時，逃難咩啊？逃避第一個皇帝撒烏耳追殺佢嗰陣時候，佢周圍走，佢作咗好多聖詠。我哋睇到佢係幾咁凄涼，係幾咁逼，即係被佢逼迫嘅，成日俾人殺，成日有生命嘅危險。但係最尾佢都始終都係讚美天主，佢話相信天主一定會保護佢嘅，佢一定佢冇事嘅。所以我哋最出名嗰一篇聖詠23咧，其中咪有寫：縱使我應走過陰森的幽谷，我也不怕兇險，因為你與我同在。你的木杖和棍棒是我的安慰舒暢。喺我嘅對頭面前，你為我擺設了筵席，未打仗嘅喎，喺我對頭面，但你已經擺定慶功宴啦，即係我必勝啦，係咪？所以我哋都知道 David 都係犯過好大嘅罪嗬，當然佢悔改啦。天主始終好錫佢，天主話佢係我心頭肉啊，係我心裏邊最中意嘅人。He's the one after my heart。佢係喺天主真係好錫佢，所以喺佢嘅族裏邊，喺佢嘅支派裏邊出咗一個乜嘢？默西亞，幾大嘅光榮啊！咁所以呢一個像嘅信息為我嚟講咧，係乜嘢？唔好怕苦，苦嘅背後咧，即係當然啲苦唔係你自己攞嚟㗎啦，你犯罪受苦係應得㗎啦，係咪？但係例如譬如我自己經歷過好多嘅經濟上面嘅困難啦，感情上面嘅困難啦，仲有好多時都俾人冤枉啊，俾人哋奚落啊，甚至乎俾人得到唔公平嘅對待啊，咁我就會即係呢一樣嘢，我以前都知，但係呢一個像更加令我深刻，一個 reinforce 我話俾我聽，唔好怕，因為所有嘅苦難背後就係一個好大嘅祝福，呢個係天主嘅 promise， 只要我哋信，所以呢個信德咧，即係今次咧為我咧係天主係加強咗我對佢嘅信德，所以自此咧有人哋喺度即係講啲唔好嘅嘢，關於我俾我知道咗，或者係其他啲人好睇小我咁諸如此類咧，我竟然可以暗暗喺度笑嘅，即係唔嬲佢哋，覺得我個福就嚟啦，嚟緊啦，咁所以我都鼓勵大家即係對天主要有信心咯。天主最中意人哋對佢有信心，你信佢喎，係咪好開心啊？佢嚇咁彼此鼓勵。今次嘅主多爺朝聖咧，我學習到嘅就係由聖母嗰度嘅點去。由1981年6月24日開始，聖母嘅第一次顯現咧，每一次佢同小朋友嗰6個神視者念呢個默主哥耶全經，為呢個世界和平，為病人祈禱嘅時候咧，當佢念到萬福瑪利亞聖母經嘅時候咧，聖母會唔念嘅，因為整篇聖母經咧都係讚頌佢啦，頭嗰部分係咪？咁所以佢唔會讀嘅，佢唔會念嘅。咁可以睇到佢係一個真係一個非常之謙虛嘅女士，呢個係我覺得佢好可愛。第二部分咧，我睇到咧，初去到聖地嘅時候咧，我睇到好多婦女咧，佢哋都會攬住呢一個銅像咧嚟到去
祈禱，有啲甚至係流下眼淚。我初初覺得係好好笑喎，唔知點解咧嚇。咁後尾到我自己有機會去上到爬上嗰2級之後，抹耶穌嘅右腳嘅時候咧，膝蓋隔離個有水濕咗我條毛巾咧，我就知道我明白了點解咁多人會攬住佢隻腳唔肯放。我都有呢一個感覺，我都有呢一個衝動，我就想攬住佢唔放，因為實在喺嗰度我諗到佢曾經係流過血，為我哋而流過血，所以佢嘅血亦都將我哋嘅罪過洗清，所以我話係一個愛不釋手嘅聖燭。其實我而家由默主哥爺翻嚟已經差唔多1個月啦。我發覺有一件奇蹟嘅事發生咗喺我身上，呢個係我第3樣要分享嘅。今日係17號嘅凌晨啦，我哋喺5月18號翻嚟。今日係6月17號。我喺第2次登上聖母山之後咧，我第2朝起身，做一個伸展動作。未落床之前做一個伸展動作，我條腰骨嗱一聲拉一拉，我成個人好精神喎。跟住我落地冇嘢，跟住覺得條腰骨好鬆。好舒服。第二日我起身又係做一個伸展運動，又再拉拉，今次好舒服。自此以後咧，我喺整個旅程咧都再冇腰骨痛啦。咁我翻到嚟 Melbourne 18號之後咧，我第二朝19號因為仲有呢個時差嘅問題咧。所以我唔瞓得好，但係我起身嘅時候咧，我又做嗰個伸展運動啦，又有嗱一聲喎，咁跟住我完全感覺到自己好舒服。到現時為止，我再冇坐骨神經痛。感謝主讚美主，多謝大家。多謝各位。我咧其實就頭先幾個兄弟姊妹都講過嗰啲嘢咧，我好多都係雷同嘅，所以我就唔再 repeat 啦。咁但係咧，我淨係想話，因為驚時間啦，咁就簡短一啲講我嘅感受。因為其實我呢一次去咧，我真係好感恩，因為我自己參加咗教會唔係好耐，而咁啱咁巧，我又聽得到呢個朝聖嘅團啦。咁我能夠參加得到，我係第一次參加朝聖團。咁去到默主哥爺俾我嘅感覺咧，就係非常之平安。咁自從我即係信咗主之後咧，我個人咧都係已經係有咗個平安同埋喜樂在度。但係去完呢一次之後，我更加增加我個信心。因為點解咧？就喺臨走之前，因為我哋禮拜6咧就飛啦，咁禮拜5咧我就一早咧就去頭先Lucia 同埋 Maria 講過嗰個 Resurrection Christ 嗰度嘅，同埋去St. James Church 嗰度就念經。咁我一向都係出門之前咧，梗係抄下自己個電話喺咪度咧，咁抄咗，咁啊當然啦，開嚟睇啦。咁一睇咧就睇到個 email。咁但係個 email 咧就令到我係好唔開心，因為我有啲私人嘅事情咧就嚟嚟去去，咁令到我好無奈。咁亦都因為咧我唔想話令我啲仔女啊屋企人咧擔心，所以全部咧都係我自己去處理。
咁我個朝早就覺得好攰啊，又係我自己一個人去面對啦又，唉，我幾時先可以完啊？咁我就唔理啦，一樣啦，照樣又喺度條路度咧就好唔開心。咁啊去完 Resurrection Christ 嗰度之後咧，就去 St. James 度，就見到聖母咧就大掃苦水啦，就同佢講晒我心中好唔開心嘅嘢啊！我又應該你教我啦，你幫我啦，咁即係總之喺度掠佢啦。總之就咁做完之後咁啊走啦，咁啊翻出去預備就翻去食早餐啦咁我諗起因為我哋禮拜四晚我哋咧全班團友咧就全部都去食晚飯，咁去嗰間餐廳嗰度咧就非常之好食。咁我亦都知道我哋團體裏面咧有啲兄弟姊妹都去，所以我諗住咧去嗰度攞卡片，然之後咧介紹俾佢哋去食。但係點知咧，因為言語嘅關係啦，大家咧就唔識啦。我問佢咧我整個手勢咁樣先係話卡片，佢哋唔識聽。咁咧淨係同我講 open and egg，open and egg， 即係叫我出去咁我 OK 啦。咁佢又唔識聽，佢又唔知我想做乜。咁我諗不如咁啦，影嗰間餐廳個名啦，然之後咧就俾佢哋咪教佢哋點樣嚟咪 OK 啦咁影完之後咧就望下，尋晚黑我哋咁開心食飯嗰個我哋坐嘅地方，咁望咗之後冇幾耐咧，我聽到音樂聲，有個 melody 出咗嚟。我話咦，點解呢度有呢一個香港歌嗰啲好似陳寶珠、呂奇嘅情歌喺度嘅？咁我咧就好得意喎，錄咗佢俾你哋大家聽啦。咁我就錄咗佢。咁我錄下，收尾跟住我哎呀唔好啦，差唔多時間啦，都慢慢行翻去啦，食早餐咁。咁喺腦裏面咧，個 melody 咧一直喺我腦同埋喺心裏面。咁突然之間咧，我識唱咗出嚟喎。原來呢首歌我係聽過，但係嗰陣時我唔知點解會諗咗陳寶珠、呂奇，我都唔知。所以咧，後來我唱呢首歌，原來呢個咩歌咧？係原來咧，聖母係聽到我講我嘅祈求。佢話 I love you more than I can say。喺嗰陣時候咧，我直係做咗2個反應啫。我就我就咁咧，當成個人咧就好輕鬆咁咧，就行翻去。翻到去之後咧，就遇到啲兄弟姊妹咧，就問：尋晚黑咧嗰間餐廳咧有冇播音樂㗎？咁因為我自己覺得係冇啊嘛。咁佢就冇啊，邊度有啫？咁講，哇！咁我心尾跟住嗰陣時就係有得又係咁樣啦。即係我自己覺得咧，我主哥爺一個係真係好親近天主同埋聖母嘅地方，令到咧我哋每一個團友都係咁講，覺得好平安同埋好開心，同埋亦都咧就會係，亦都我哋嘅好似阿 Teresa 咁樣啦，帶咗呢5粒石仔翻嚟啦，就會根據呢5粒石仔嘅聖母媽媽叫我哋做嘅嘢咧，我都希望我能夠做得到。我希望咧日後咧我都好似 Teresa 一樣，同 Teresa 一齊再去過。所以咧 Anthony 都話我啦，唔係嘛咁快咁。咁我希望咧你哋咧，如果係想去朝聖嘅咧，或者真係咧好好考慮下去呢個默主哥耶。多謝你哋。開始嘅時候覺得33日好長，唔知道自己會唔會中途而廢呢？33日真係好長。耶穌在世33年，我哋又覺得好短促。開始嘅時候用好快嘅速度咁去完成當日嘅敬禮，有時又覺得今日讀嘅經文好似琴日已經讀過咗。後來懂得慢慢咁去讀，細細咁咀嚼當日聖母媽媽想同我哋講啲乜嘢，不經不覺就咁完成咗33日經禮。想翻起嚟，就呢33日過得好快，
就好似如同我哋人生一樣，一陣間就由20幾歲到咗70幾歲，就好似琴日我同阿 Anthony 離開校門，各自向西灣河我哋嘅屋企走去，一路行一路傾偈。但係調轉頭今日睇，我哋已經一把年紀，十字架山喺薩拉熱窩同朝聖團會合嗰日，我就發覺開始咗咳嗽同埋氣喘，於是開始服用隨身攜帶嘅感冒同埋咳嗽藥物，但係個情況好似冇乜大進展。喺上顯蓮山嘅時候，開始因為氣喘幾乎無法完成，好彩有老校友 Anthony 喺旁協助，終於完成。到上十字架山第一處嘅時候，亦都有氣喘。到第二處嘅時候，開始覺得啲肌肉冇晒力，可能就因為氣喘而令到肌肉缺氧乏力啦。心想要完成嗰14處可能需要好長時間，亦都擔心會拖長整個團體嘅行程，決定咗唔再向前行，而留喺第二處嗰度休息。既然決定咗唔前行，就喺原地完成整個苦路禮儀。我係用禮儀小百科裏邊嘅苦路禮儀去進行個苦路禮。喺讀到第二處嘅福音嘅時候，我讀到那時有一個少年人，赤身披着一塊麻布，跟隨着耶穌，人們也找住了他，但他撇下麻布，赤身逃走了。就即刻諗到，我會唔會係嗰個少年人呢？因為困難麻煩而離棄咗耶穌呢？跟住再讀下邊默想嘅時候，嗰度有一句係咁講：那拋了麻布赤身逃跑的少年，該是來日的聖使馬爾谷。聖母唔係同我哋講過，我哋有5塊小石，其中一塊就係要悔改修和咩？喺人生嘅旅途上，我哋會不斷咁犯錯，會退縮。係咪只要反省、悔改同埋天主修好，我哋就可以繼續前行呢？5月8號嗰日喺廣場裏邊，啱啱念完玫瑰經，彌撒亦都開始咗不久，身邊嘅電話就不斷震動，耷低頭睇一睇，就發覺好多外媒嘅網站不斷打出Habemus Papa 呢啲拉丁文字句，我估就係已經選出咗新教宗。繼而聖堂嘅鐘敲響咗，鐘聲不斷，隨後大家亦都開始拍掌，持續咗一段好長嘅時間，掌聲不停。印象中好似冇乜人宣佈過發生啲咩事。我估大家都估到係選咗新教宗。離世後再睇睇手機上，就睇到原來係美國嘅樞機當選咗教宗，取名良14世。當時嘅感覺好震撼。我哋身處嘅地方係歐洲，同羅馬僅僅隔咗一個亞得里亞海，我哋就好似同整個普世教會一齊咁慶祝天主俾咗我哋一個新教宗。我哋就喺一個廣場，與嚟自各方面嘅教友一齊歡迎呢一個新教宗，感受天主嘅臨在。Hello， 你哋好。咁其實我今日講嘅嘢咧，都好似回應咗阿 Maria 講嘅嘢喎。
信德好緊要。咁喺籌備默主哥爺之前幾個月裏邊咧，其實我哋都有好大嘅矛盾，搞好啊定係唔搞好啊？搞好唔搞咧咁。但係有一日，我哋喺網上望彌撒，咁就讀福音嗰度咧，就係講耶穌叫伯多祿挖到深處去，將你嘅願望拋落去啦咁。挖到深處呢句説話，可能係打動咗 Anthony。咁佢就同我講，佢話我哋都係搞啦咁。咁我就聽到，我話 OK 啦，佢講嘢我都 support 嘅咁。咁就因為之前都問過有啲兄弟姊妹啦，咁佢哋都係表示有興趣去嘅。咁於是 Anthony 就問個 agent 買機票嘅嘢，咁佢就話：你哋要 order 起碼要16張喎，因為咁樣先有團票。咁佢就建議我哋 order 20張，因為可以有20% 嘅走盞。不過你哋要俾 deposit。當時我哋係完全未開始叫人報名，咁因為如果要舉辦嘅，一定要俾 deposit。咁我哋話好啦，俾啦咁啊俾咗7000幾蚊。咁當時雖然係話好啦去做啦，但係因為我嘅信德真係好細好細，連一粒戒指嘅種子都唔及，好驚嗰陣，死啦！如果真係得嗰8個10個報名嘅話，我哋要嘔出嚟喎啲錢。咁即係我都冇同 Anthony 講，不過我心裏邊係好驚。咁呢次係如果係成行，係我第2次去默主哥爺。咁第1次去默主哥爺咧，我係得到好大好大嘅恩寵。點解咧？我係由細已經有關節痛咗幾十年。咁但係我咧係去默主哥爺係完全冇求過，因為我覺得自己唔配，同埋有好多人有重病，佢哋應該有呢個恩賜，所以我係冇求過。翻到即係我係帶住好多止痛藥去默主哥爺，但係一粒都冇食過。行十字架山，行聖母山，如果我平日行得多路咧，我會好痛嘅。但係完全係冇痛到。翻到嚟 Melbourne， 過咗2個星期我都冇痛。我同我女講，我女話啱啱嗰日買咗燒鴨。佢話：媽咪你食下啦咁，因為我戒咗燒鴨幾十年啦，因為一食一粒好細好細，好似手指尾個手指甲嘅咁大咧，我都痛成1個星期。咁我係唔敢食。咁我女話試下啦。咁我又受唔住引誘啦，又為食啦，又好似係向天主挑戰咁。好啦，我食1嚿。咁心諗今晚一定瞓唔到啦，咁因為會痛到瞓唔着。咁第2朝起身，咦冇事喎，咁一路過咗幾日，我女又打 send 個 message，媽咪有冇痛啊？我冇啊。咁過咗2個星期，又再試過食燒鴨，今次食多啲啦，都冇事。咁即係天主俾我呢個恩賜，點解我個信心仲係咁細咧？好錯，即係真係感謝天主。我哋一開始接受報名嘅時候，其實因為我哋冇即係公開報名，只不過係叫一啲比較熟嘅朋友啊，咁一路哇好快脆，竟然係20張嘅機票都唔夠。咁我哋係有25個人成行。咁我突然間諗起，哇天主啊！我真係好唔配。我嘅信心點解會咁細咧？咁佢
俾一句説話我話，佢就話：放心大膽跟隨我。呢句説話係好大嘅。咁而第二次去默主哥耶之前呢，我大膽啦，我話天主啊，你俾我不赦之恩啦。咁咩叫不赦之恩？我喺8年前做咗胰臟手術，咁喺8年裏邊呢，我一路日日都肚瀉嘅。咁我就話，哎呀，你起碼俾我喺呢2個星期裏邊唔好瀉啦，因為肚瀉真係好辛苦。尤其是上山係冇廁所嘅幾個鐘頭，第一次去嘅時候，我真係忍得好辛苦，好辛苦。咁都係有瀉，但係就都好彩，俾我係翻到落山先係衝去廁所。咁今次2個星期真係冇試過瀉過一次，因為平日我係一日會瀉起碼2-3次。咁 Anthony， 我同 Anthony 講 ，Anthony 話係。我喺第10日嘅時候同佢講，我話我冇瀉喎。佢話：嘿，等埋聽日你先講。終於我係翻到嚟 Melbourne 都係冇瀉。咁但係第3日之後就開始瀉翻啦。咁我都真係好開心，好開心。我係好感謝天主俾我呢啲咁嘅恩賜。多謝大家。分享下默主哥耶朝聖一啲點滴。默主哥耶雖然係好細，但係咧佢規劃得好好。佢咧提供咧動靜皆宜嘅靈修好去處。我咧就最愛每日黃昏同耶穌基督同埋聖母媽媽喺露天廣場嗰3個鐘嘅聚會。到嗰時 Daniel 咧佢因為感冒啊，所以就產生氣管問題。當時咧佢係唔適合參加登山活動，但佢有一份堅持去學，佢覺得可以做得到。終於事與願違啦，我又好失望啦，因為唔可以同一齊上十字架山度祈禱。咁我第2朝喺十字架祈禱區入邊祈禱，突然間好似有個聲音同我講：你點解要失望啊？佢咪陪咗你去顯現山咯，你仲未多謝我啊，同埋多謝佢對你嘅堅持嘅陪伴啊！我當時醒過嚟，真係覺得係喎，咁我就同耶穌講：耶穌，我得罪了你，亦都忽略咗至親對我嘅愛。求你寬恕我。今次朝聖最觸動我嘅地方呢，就係同人相處開始。例如田神父 Anthony 同埋佢嘅工作團隊，對我哋無私嘅付出，促成咗今次嘅朝聖之旅。每一位團員都係真心互動，同埋有一份互助互愛嘅精神，我看在眼內。我亦都好感覺天主同埋聖母媽媽處處愛護住我哋，甚至接受我哋各人嘅不足。默主哥耶當地嘅人個個都和顏悅色，好友善。如果佢哋聽唔明客人嘅要求，佢哋就唔會有躁動嘅感覺嘅。佢係再慢慢觀察究竟客人需要啲乜嘢咧。我覺得佢哋呢一份咁平易近人嘅恩寵，係聖母媽媽為佢哋求得嘅恩賜。城堡主人 Patrick 嘅轉化 ，Father Slavko 對村莊嘅關愛 ，Mother Village 入邊嘅義工同埋捐贈者，喺佢哋人生入邊其實係有好多選擇嘅。但係咧，佢哋偏偏同時選擇咗愛呢個德行，跟隨天主。我開始明白點解有咁多人嚟默主哥耶嗰度，
佢哋或求恩，或謝恩，或求寬恕，同埋可能係希望聖母媽媽令到佢哋有轉化嘅機會。喺手信之中呢，我就最鍾意印上聖母像嘅小白根，然後再抹上主耶穌被釘在十字架上嘅聖像腳上流出嚟嘅液體，送俾我啲親朋。呢個手信呢，就唔係淨係話買，而係我哋先向主耶穌基督呈上祈禱，再轉贈俾患病嗰啲親友。我哋深信，凡收到呢個小白根嘅親朋，佢哋嘅病情一定係會轉好嘅。原先我以為呢啲親朋啊，佢哋已經去過默主哥耶度朝聖，傾開偈，原來當年有啲因為疫情，所以就算係交咗朝聖團嘅費用，都退返俾佢哋，唔能夠成行。有一啲就係因為啱啱發現自己患癌病，因為要配合治療，又唔可以起行。後來先感覺原來唔係你想去就可以去，係真係要由聖母媽媽邀請你先能夠成行。返到屋企之後，我個心都幾沉重，因為我覺得自己身在福中不知福。聖母媽媽，求你原諒我呢個愚昧嘅人。日後如果你再邀請我去默主哥耶，我係會唔會考慮其他一切，只答3個字：我願意。我今日就分享到呢度為止，多謝各位。咁而最後嘅分享，我哋要交翻俾神父啦，聽下神父講。大家好，係我哋個個都係天主嘅工具啊，工具。所以喺默主哥耶，天主點名就係好奇怪嘅，好奇怪嘅。有一次你哋知道晏晝5點至8點鐘，我哋喺嗰邊有活動嘅，係玫瑰經1個鐘頭啊，6點鐘彌撒之後去拜聖體啊。所以之後6點鐘我覺得我要去洗廁所啊，所以我好趕去嗰邊廁所嗰陣時，忽然間一個男士過嚟同我傾偈啊，係佢話你喺邊度嚟㗎？你講得啊，所以佢話我係澳洲嚟嘅，所以之後我問佢喺邊度嚟嘅，佢話佢係 Romania 羅馬利亞嗰邊過嚟嘅。之後我講咗2分鐘啦，之後佢行開咗。我啱啱翻嚟之後，我差唔多要去彌撒，係嗰陣時行過嚟嗰陣時，一個女士佢過嚟問我，我都冇神父嘅領啊。佢問我：你係咪神父啊？係啊，我話係啊，係我都覺得好奇怪，佢點知我係神父啊？所以佢話：呢邊有一個女士，可能佢身上邊有魔鬼喎。你咪驅魔係，所以因為但係我話佢喺邊度啊？所以但係佢講啊，譬如如果你要祈禱嗰陣時，佢會大聲好嘈啊，大聲講嘅。係嗰邊佢哋啱啱開始去彌撒，喺呢邊佢好嘈啊，係真係個個都會覺得好奇怪嘅。同埋因為我以前有一次驅魔嘅經驗啊，所以嗰個驅魔嗰陣時，個人好強力嘅，好強力嘅，所以我開始驚啊，跟住所以我都唔知係實際啊，所以我問佢，我話我而家準備好啊，所以你哋可唔可以等到可以彌撒之後先，我會過嚟放手祈禱啊，做驅魔，所以佢話OK 啊，所以我翻去嗰陣時我好驚啊，
因為如果嗰個魔鬼好強嘅，就佢哋俾無論係女士男仔，佢哋嘅反應好大力嘅。所以我去嗰邊，我揾到 Anthony，我都要驅魔，你可唔可以過嚟啊？佢覺得好奇怪啊，係點樣啊？所以我哋話我哋祈禱啊，彌撒中間啊，我哋要準備自己兩個都要準備啊！我哋會心聲天主俾我力量，聖神過嚟我身上邊啊！所以阿媽現在彌撒，我哋兩個都唔出聲，我哋咪行開咗啊！我哋唔想其他教友知道啊！我哋去驅魔，所以我哋過去嗰邊係嗰個女士係唔係最尾嗰邊啊！所以佢講嘢，有啲嘢講嘢。所以我問咗嗰個女士，佢請我抱數祈禱，可唔可以行過去？因為嗰邊就有主拜聖體啊，行去最尾嗰邊啊。所以我哋過去嗰邊係我哋因為嗰個女士係意大利人啊，佢只係識講意大利話，我唔識講意大利話。所以我哋問咗幾個人啊，可唔可以翻譯㗎？佢話幾個都唔得，所以你周圍問啊，周圍去揾啊，最尾揾到一個人佢識意大利話同埋英文嘅，所以我講嘅嘢佢要明白嘅，所以我講嗰個人翻譯嘅之後，佢講俾佢知。所以喺嗰邊係我叫 Antonia， 你係一個膊頭啊呢邊，另一個女士喺呢邊，另一個男士喺隔離嘅啫。所以我哋開始祈禱啊，所以啱啱去到嗰陣時，佢落咗去地下，之後發生咩事啊 Anthony？ 好大聲啊！係啊，好大聲啊！同埋我放手嗰陣時，我見到佢反對啊！所以我要好多壓力，係啊！之後佢嘅口裏邊有嗰個點講啊？嗰個白沫出嚟嘅一模嘢，真係我哋要祈禱啊！3個之後啊，佢慢慢係平靜啲平安啦。所以之後我祝福佢啊！之後因為佢第二日要翻去意大利嘅，所以嘅之後我哋多謝天主，係咪天主？之後佢起身啦，冇嘢喎，佢攬住我，多謝神父，係啊，要意大利話嘅，同埋我哋兩個都慢慢翻去我哋嘅酒店啊，多謝大家。咁咧，而家就係留翻最後一個 session 啦 ，Q&A 啦。咁我相信第一條問題，梗係問一樣嘢㗎啦。你出年去唔去？咁我同阿 Peter 傾過，阿 Peter 佢哋出年會再搞去，咁所以睇下到時點樣搞啦。就唔大約5月中或者去6月頭咁樣嚇。咁另外其他朋友有冇其他嘅問題啊？登咗，個個都砰一聲都電咗。係錢？你話有咩問題？個錢嘅問題。錢，我可以話俾你聽。交俾聖母媽媽。我可以話俾你聽，我哋今次去全程都係連埋機票、食宿，所有大概係3500蚊度啦。因為係去歐洲，淨係機票都2200，出年就可能2500㗎啦。咁不過只可以講一樣嘢，默主哥又係一個好特別嘅地方。我哋今日講咁多嘢俾你哋聽。我相信你哋嘅感覺同我哋嘅感覺係好唔同，咁希望即係大家可以諗下啦嚇，咁然之後遲啲我哋會有多啲資料俾你。咁其他
如果冇其他嘅問題嘅話咧，咁啊 Peter 咧就咧犯咗一個好大嚴重嘅罪惡將人哋嘅土地攞翻嚟。麥主哥嚟嘅石，呢啲係麥主哥嚟嘅石仔。我都有。咁咧就係我唔係好夠，我哋唔係好夠。但係如果你想攞翻去，每人攞一粒隨便嚇。咁另外咧就係呢度有一張卡，就係話俾你聽麥主哥爺嘅信息，同埋嗰5粒石仔究竟係乜嘢嚇？我哋自己喺呢5粒石仔裏邊冇全部做晒，冇全部做得咁好。不過我哋都盡量做。我發覺揸粒石仔都好過冇一粒都冇。咁所以希望大家如果有興趣攞呢個卡，可以嚟呢度攞嚇。咁跟住我諗就交翻俾阿鐘 Sir，帶我哋去。你講。可唔可以講好笑幾句？臨時嘅，我只喺度代表我哋嗰團咧，多謝 Anthony 咯，佢係我哋嘅隊長啦、團長啦，你知啊，佢策劃咗好多嘢咧，仲一個人都未報名嗰時已經拎咗查1000蚊出嚟做按金喎，係嘛？好難得。咁佢係一個好嘅會計，即係計算得好到點啊！我哋喺嗰陣時有錢分喎，翻到嚟都有錢分喎。係嘛？咁所以佢計算得非常之好。咁咧，仲有咧就即係我哋個保姆啦，成日都睇住晒我哋，有時上山落山咧，同阿 Cynthia 兩公婆啦，仲有阿 Angelus 係 Angelus 同埋 Jacinta， 哇！佢哋行得噶嘛，但係佢哋咧照顧啲行得好慢嗰啲啊，喺後邊咁樣陪住佢哋行，真係好難得。仲有啊，佢係一個好嚴厲嘅校長嚟㗎。我有嘢宣佈。就個個要坐定啦 ，Maria 行嚟行去做乜嘢？翻位，校長嚟嘅，所以佢好犀利啊！咁所以我喺度代表大家多謝佢，同埋多謝阿鐘 Sir， 你知唔知我哋個專業攝影師啊，我哋影完啲相翻嚟睇翻佢影嗰啲，哎呀，早知唔使影啦，影得仲好過我哋咁樣。咁所以好多謝佢哋兩個嚇。好，我哋麥主哥爺翻嚟之後咧，我哋過去1年咧係每個月嘅最後一個星期六下晝4點到5點半喺中華聖母堂嗰度咧，我哋有係朝拜聖體，係同埋係講我哋有啲聖母每個月25號有啲信息嘅，咁我哋攞出嚟咧係俾大家可以係分享下咁。最主要咧都係靜嘅，係唔會話講好多嘢咁樣嘅。咁係4點到5點半每個月嘅最後一個星期六，係嘛？咁希望都歡迎你哋都嚟參加嚇。好，咁最後等大家收斂下心情，跟住鐘 Sir 去遊一遊麥主哥爺。因為咧呢個地方真係俾聖母所寵嘅，你哋去咧係一個緣分嚟嘅。正如頭先有位朋友話，唔係你想去就去嘅，係要再邀請嘅。我都係被邀請嘅一個，因為我好巧嘅能夠參加今次 Anthony 呢一次朝聖咧係非常之巧合嘅，因為我嚟咗澳洲1年多啲嘅啫。咁我嚟到咧就你知啊，咩都唔識啊，咁啊周圍問啦。我最因為我退咗休嘛，有咩好做？因為朝聖嗰時啊，咁啊問下有冇朋友知道有冇朝聖咁樣，咁啊得到阿 Kathleen 介紹，有啊有個啊咁樣，咁我話好啊去嗱，其實能夠參加今次嘅朝聖咧，真係一個緣分。點解我咁講咧？我好得到天主嘅恩寵嘅。我之前去過耶路撒冷，今日你可唔可以去啊？你話係咪有緣分咧？所以係一個緣分嚟嘅。所以咧，你能夠有緣有機會可以去到麥主哥爺，你能夠行到嘅，真係要去。尤其是我哋呢班老朋友啊，你行到嘅真係要去，唔係講笑。你唔去咧，你真係可能會有遺憾嘅。咁我有啲相片咧，嗱，我哋感受咗咁多朋友嘅感受啦。咁啊，我哋睇下原來咧呢個寵愛嘅地方咧，原來咁靚嘅。所以咧，除咗朝聖之外，你哋大家可以去欣賞一個咁被寵愛嘅地方係點樣靚法。
好多謝鐘 Sir 帶我哋舊地重遊，咁亦都好多謝鐘 Sir 俾大家嘅邀請。咁你哋睇就睇咗啦，咁聽亦都聽咗啦。如果你想感覺嘅，明年請做。多謝各位。